大家好，又係 B 仔咁，今日我哋介紹嘅就係呢一個80M 出產嘅馬連開篷巴士啦。咁俾大家睇下個盒先，咁呢度有佢個車頭啦，喺盒底係乜都冇嘅，呢度都有佢個車頭啦。盒端就寫咗 Year of the Horse 2026。後面就有9巴個雷死標誌啦。咁我哋試一試拆呢一盒車啦。咁架車就有一塊呢個膠嚟保護住佢啦，唔知點解其他都唔整塊膠，而家呢個整咗啦。咁架車就出咗啦。咁佢個車轆就係順嘅，俾大家睇下佢個車轆先。咁佢路線呢就係 HK1 去尖沙咀碼頭嘅，咁喺度寫咗夜遊啦，夜晚去觀光。咁車牌就係 TR8167。咁俾大家睇下左邊先，咁喺度有2026 Year of the Horse，跟住好運加馬，仲有幾隻馬咁樣。咁車尾都係。咁呢度就多個請讓巴士嘅貼紙喺度啦。咁右邊車身同左邊車身都係冇乜分別嘅。咁俾大家睇下佢呢個開篷巴士個內籠先啦。咁都幾精緻嘅，佢就入邊都整嗰啲扶手啦，咁係啊，整嗰啲扶手啊，嗰啲車頂嗰啲扶手環都有啦。咁落車嗰兩塊板啦，叫佢做板啦，都有整出嚟嘅。咁車頂前排嗰個扶手都有整啦，同埋佢開篷巴士界嗰啲都有整。樓梯嗰度都有啊。咁俾大家睇下個車頂先，咁佢呢度就寫咗 KMB 啦，跟住喺呢度都加多咗一塊玻璃喺度嘅。咁佢呢個就係佢開篷嗰個位啦，啲凳油灰色咗嘅。咁車嚟就黑色。咁攞埋架馬連巴士出嚟啦，唔係開篷嗰架。咁另外嗰架馬連巴士出埋啦。咁兩架拍埋一齊俾大家睇下。咁兩個車頭，車尾，咁就兩架車個色就唔知點解會搞到咁唔同啦，即係兩架重新設計過咁樣。咁同樣都係水貼包車啊，兩架。只係個顏色上面冇乜唔同，啲公仔都係一樣嘅。車頂。咁今次依架馬連開篷巴士嘅介紹就係，如果大家中意條片嘅，撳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嚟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